睇紀念信箱第4集，係聊天室嘅。聊天室。係啦，好開心！我哋今集請到演藝界嘅超級經理人爸叔喎。係咪啊？係。咁我哋就俾啲掌聲，我哋嘅嘉賓爸叔啦。好，好嘢。我都俾啲掌聲你哋。咁爸叔啊，我哋都知道你係商界一位好成功嘅紅人嚟㗎啦。咁你除咗演藝界嘅生意之外，仲有咩生意嘅咧？我咪一個好紅嘅紅人，梗係啦。我係一個勤力做嘢嘅人，哦。學咗阿盧德華一樣。我除咗演藝界嘅生意咧，仲有製衣、地產、飲食，好多喎。仲有其他運輸啊嗰啲有。咁你發展咁多生意啦，咁演藝界係咪你嘅主力咧？唔係，演藝界咧就係我一行好少嘅生意嚟嘅啫，不過我哋好中意呢一門嘅生意。呢門係咪我當生意嚟做，目的係想培養你哋啲後生嘅。其實演藝界咧唔應該當生意嚟做，不過我要培養你哋，我哋當生意嚟做，就搞好啲，搞好呢個圈子，希望你哋一個新嘅生力軍出嚟支持我哋演藝界。多謝多謝多謝。咁你而家喺度發展緊演藝界啦，咁你覺得同即係譬如製衣啊、酒樓嗰啲生意有咩唔同咧？咁咪做演藝界咧，一定咧就適應嘅環境，同埋適應個潮流，即係社會上興乜嘢啊咁樣都要配合。但係好似我哋做其他嘅生意，做茶樓、做製衣、做運輸，嗰啲公式化嘅，好似做茶樓、廚房啦、招呼招呼啦，呢個係一識嘢嘅。但係你哋就唔係啦，呢個時對興咩歌要配合大家個觀眾埋歌迷，即係佢變化大。咁爸叔你都好後生啫，點解啲人會叫你爸叔嘅？我唔係後生啦，唔係。我今年就爭1年就60歲，都好後生，仲後生。但係睇落真係好有魄力，好有健康，好有活力啊！嗬。係啊。咁咧做人要睇好啲，心情好啲，樣樣事情要做好啲，對人好啲。你對其他人好，你自己對其他人好咧，你自己一定快樂嘅。一個人快樂咧，顯示啦咧，就算80歲咧，睇落去都正60歲人啫。咁既然你咁中意娛樂圈啦，你又客串拍電影啦，投資拍電影啦，咁演唱會就更加唔使講啦。咁你會唔會唱埋歌嘅咧？我想唱歌啊，不過你知我啲廣東話都講得唔正先唱歌啊，除非你哋教我。好啊！你哋教我跟你哋學，我哋真會唱歌啦。咁咧，爸叔話你喺娛樂界咁成功啦，咁不如教下我哋同埋電腦旁邊嘅觀眾，教下我哋做人嘅道理，同埋講下你點解咁成功可以喺娛樂界度發展啦。我咪好成功，我都學緊嘢。你想做呢行，大家一定要乖，特別你哋小朋友一定聽爹哋媽咪話，聽學校老師話，同學仔之間要團結。唔好勾心鬥角，明唔明啊？明白。蝕底啲唔怕做，幫得人盡量幫。咁你哋就會成功一日㗎啦。係咧，爸叔。咁你而家旗下有邊個 artist 㗎？我其他我自己嗰啲，好似聽歌嘅有陳美嫻啦，係啦，即係喺我自己嗰度啦。咁啊拍電影電視劇嘅有方中信啦，有吳京啦，跳舞嘅有何莎莎啦，同埋梁鏡柯啦，何莎莎你識㗎？識係咪？係啊。咁梁鏡柯咧，佢依家喺華仔嗰度做dancer嗰就係啦。咁我仲有其他公司同我好朋友嘅，艾能啊、郭忠國啦、張國忠啦，其他仲有阿林啦、克勤啦、余文樂啦，哇，好多。仲有呢一紮嘅。但係我喺呢行最好一個好朋友就盧德華，即係我對佢好尊重，又要勤力。我希望你哋都勤力。但係你哋咁細個一定首先要讀書啊，讀好啲書先，盡量讀好書。讀書個學識就係你哋嘅本錢嚟嘅。知道。明唔明啊？勤力係應佢嘅。係。學識嘅越好，你哋將來嘅成功機會越大。所以一定要聽老師教，聽屋企爹哋媽咪話。OK。OK。好嗎？好。但係希望你3個妹妹
要等人團結嗯，嚇，大家呢一定要團結就做好件事得嚟㗎啦。明白。有咩大家錯嘅要同埋商量，你原諒我，我原諒你，原諒他，嗯咁你就一定成功嘅，咁好冇？好。好，咁華叔你喺娛樂圈咁耐啦，咁有咩難忘嘅趣事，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？啊，趣事就冇乜趣事嘅啫。啊，作為我成日講又講得唔正，俾人笑啫。呢啲係趣事啦。唔會啊，係啊，冇乜趣事嘅我。係咪係係啊，真係嘅。就講趣事，你講嘢講得唔正，人哋誤會咗。咁咧上一排就奧運啦，好多人都好想簽啲奧運運動員咧，譬如做歌手啊、拍電影。咁你如果俾你簽，你嘅心目中係邊個咧？最有潛質？我就冇乜難嚟簽啦。因為佢奧運過啊，講國語，我唔識講國語，我點簽啊？第二呢個廣東人係咪？我呢個廣東人大班人爭，我就冇難嚟簽咯。但係我好想簽，不過要個學識啲國語先啦。咁爸叔啊，你咁有魄力啦，又有自己嘅酒樓喎，平時咪有燕窩啊、魚翅咁樣之類嘅補品，咁抑或係你成日做運動先有咁有魄力咧？唔係，唔係啊，魚翅補品係冇用嘅。哦，第一做人一定嘅開心，心境好哦，咁一個人一快樂咧，就唔使補品㗎，嗯，明唔明啊？明白一定要做到自己快樂，可以着微笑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咁你個人好爽㗎啦。咁你喺睇奧運啦，你最中意邊個項目咧？唉，我最中意嗰個田徑嗰個，田徑流暢，呢個勁啊，勁呢個勁。跨欄好手啊！又高仔喎，因為呢個項目咧喺我哋中國嚟講嘅，以前俾美國人紅霸晒嘅，哇！而家佢出嚟真係爽咯。威啊，今次啊，係啊。咁仲有咩問咧？仲有一條，係最後我諗好多人都想知道你華叔點睇我哋 Cream 三個嘅。冇得頂啊！你哋乖啊嘛，多謝一定成功。希望你繼續努力繼續努力，啊，勤力讀書，嗯，咁你哋一定成功嘅。多謝爸叔，好，好啊！好。好，多謝你俾機會我訪問我啊！唔係啊，多謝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唔係啊，我咁忙哋都抽時間。我哋團結一致得㗎啦。啊你當阿白叔嘅細路仔得㗎啦。OK，好啊咁我哋帶你哋多啲翻去 disco 啊好， ！disco 要運動嘅，係啦。白叔日日都運動嘅，做 disco。嗱我或者咧琴晚玩 disco，一個禮拜我玩4晚 disco，但我一個禮拜游水。游水。哦，朝早早醒冇瞓得晏啊！賽龍隊8點鐘要起床，知唔知啊？早啲瞓覺，知道，好冇？OK，好，多謝你哋啊！唔該晒爸叔，嘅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好啦，好。拜拜。